啊，頭次嚟拉一次啦，好。Beautiful，繼續。如果最後個音可以拉得再靚啲就 perfect 啦。好，嚟多次最後呢度開始。唔錯，好有音樂感喎，係咪？Good，好，呢隻嘢咧，可以翻屋企再拉得再完整啲，係咪？盡量冇出錯，同埋最後個音，你諗下再拉得長啲啊，長啲同一首。呢度咧 phrasing 做得誇張啲，長啲歌，咁呢你就自正呢隻嘢教俾你嘅嘢啦，好。下一堂我就練第一隻歌，好似練 shifting， 明白咪？呢個重要。同埋手練習。好 shifting A.G. 嘅問題係乜嘢？你呢個畫音嗰陣時唔可以聽到出嚟，要細聲啲。係，你畫嘅過程。就係呢個時候會喐。幾時喐？係幾時喐？咁樣準備上去。你準備上去嘅時候，喐少少啦。少少，即係落翻去都係咁樣少少。Very good。仲有咧，畫嘅力咧，你畫上去嘅力係應該係。同畫下去嘅嘢都係一樣。好輕嘅，畫上去嘅力係好輕嘅，冇撳啊！唔係大。冇撳大力。好，左手指可唔可以再注意？定係呢個手指，係咪？應該做到啦，好，見你可以做到嘅。Yes，係保持翻呢個形狀。呢個而家係3個月頭高少少，啲啲就得。比呢個而家熱高啲啲，就唔錯。Good，就係咁。係 very good，好，開完啦，好冇？你飛過啱先嗰個。我 send 俾你啊，好。